各位，天文台喺凌晨一点四十分发出八号东南烈风或暴风信号，强台风尤特逐步逼近广东沿岸，本港嘅天气转差，不时有狂风大雨。天文台预计尤特喺朝头早最接近本港，而朝头早大部分时间都会维持八号信号。 喺凌晨兩點，尤特集結喺香港西南偏南，大約三百一十公里，向西北移動，時速大約十六公里，橫過南海北部，大致移向廣東西部沿岸。按照而家嘅預測路徑，尤特會喺朝頭早最接近本港，喺香港西南二百五十公里內掠過。按照現時嘅預測路徑咧，尤特會喺今朝早。 喺香港嘅西南方，大約係二百五十公里以外掠過㗎。咁今朝早咧嗰個誒風力咧係會進一步增強。咁預料呢個八號嘅烈風或暴風信號咧係會喺今朝早,早大部分時間度維持嘅。天氣方面嚟講咧係會吹呢個強風至烈風程度嘅東至東南風啦。咁係誒海面會有呢個大至非常大浪，咁係會密雲同埋有呢個狂風大罩雨嘅。 我哋嘅同事金玲彤咧，成晚都喺尖沙咀码头㗎。玲彤啊，出面嘅天氣有冇轉差？ 係啊，正如啊，你八號東南烈風或暴風信號之下啦，尖沙咀碼頭呢一度嘅天氣呢，明顯係已經係差咗好多噶啦。嗱，而家開始呢，已經係橫風橫雨啊。嗱，雖然暫時呢個雨勢就唔算話好大啦，但係風勢呢，就明顯增強咗好多啊。咁而家呢，都係刮緊一啲嘅強風啊，可以見到街上面嘅樹呢，都係吹到左搖右擺㗎。嗱，講翻街上面嗰個情況啦，而家呢，就係凌晨兩點鐘左右啦。咁其實街上面可以都話係冇乜行人㗎啦。嗱，但係大家呢，可以見到我身後呢，有啲市民呢，係 奔嚟到海旁呢一度呢，係追風同睇浪噶嗱。再提提大家啦，天文台呢已經係改發八號東南烈風或暴風信號，咁預料呢，天氣係會越嚟越差噶。咁呢，提醒市民如無必要呢，都係盡量唔好出街啦。嗱，我哋會繼續喺度呢，跟進住最新嘅風暴情況㗎。咁先將時間呢，係交翻俾新聞部啊。唔該晒，出面咁多位同事噶呢一次風暴消息亦都報道完。